快樂其實好簡單嘅，我唔識跳舞，但係睇見佢哋跳舞咁開心咁瀟灑，我內心裏邊我就已經好快樂㗎啦。坐低聽80歲婆婆唱歌，我都感到非常之快樂。晚上返到六合夜市，喺夜市嘅入口有一隊樂隊喺度演奏，同樣又見到呢兩隊喺度跳舞，非常快樂。其實快樂係好簡單嘅。嚟到六合夜市呢，一定要飲杯台灣啤酒。OK， 跟住呢，我哋呢一路行過去睇下嚇。其實快樂好簡單嘅啫，睇自己想睇嘅嘢，食自己中意食嘅嘢，去玩自己中意玩嘅嘢，一日呢好快樂咁就過去啦。